生到咁似嘅，嚟嗱，再加入咗抗衰老嘅 capsule 喺裏邊啦。咁究竟係咩嚟咧？等一陣先，我睇下可唔可以展示到俾你睇先。睇下先，我睇下先，你有冇個紙啊？我 show 俾個粉絲睇下先。嗯，係啦，你揸住，跟住要掃平佢，掃平佢裏邊咧就會有啲黃色嘅粒一粒粒嗰啲capsule 就係啦膠囊嚟㗎。嗰個就係抗衰老膠囊，係愛嚟幫你，咦睇到啦，係愛嚟幫你緊緻啊，幫你做填充啊，幫你嘅毛孔啦，幫你嘅幼紋啦做填充啊，佢係市面上唯一一支係有提拉成分，再加埋深海骨膠原去到50萬啊嘅洗面，咁佢愛嚟做咩嘅咧？就係幫你去令到你嘅皮膚緊緻翻，唔好再鬆弛，同埋佢啲 capsule 咧就係幫你愛嚟去走你毛孔裏邊啊嘅粗大，跟住之後幫你去收毛孔嘅，咁佢係咁嘅作咁嘅咩嘅，用好少水咋，用極之少水。男女都用得嘅，佢話咧佢就爆㗎啦，一捽佢咧，你會見到佢咧就會啲橙色嗰啲膠囊咧，佢就會爆㗎啦，爆開㗎啦，好得意㗎，一洗即白。我問佢點解會白咗嘅？咦，你陣間會有啲有實驗會白咗一笪嗰啲咧，你記喺呢個電腦度個片。咁我問佢點解會白咗嘅？咁佢就同我講，呢一個冇嘅，呢個冇嗰個數據喺度嘅，但係佢有一啲唔知敷住一陣會白嘅，呢個係一洗就白㗎啦。擺咗入邊問下哥哥喎，你要佢好似擺咗桌面啊。咁你睇住啦，呢一個好得意㗎，佢係一洗就白㗎啦。咁個原因就我問佢點解會白咗咧？佢話其實唔係白咗，係因為佢裏邊有個骨膠原啊，佢令到你嘅皮膚咧填補翻啲紋啊。你填補咗啲紋咧，你咪望落去好似咧白淨咗、滑咗，跟住之後佢嗰個抗衰老嗰個因子又幫佢崩翻脹咗你而家啲毛孔喎，咁你望落去就會好似哇白滑咗喎，佢唔會起好多泡㗎，因為醫美佢直頭係幫醫美你嚟呢度做醫美，跟住佢幫你去做洗面嘅，咁你望啦，一次啫。你嘅皮膚手仔咧就會白咗嘅，見唔見到？會即刻緊緻咗嘅，亂咗嘅。你呢啲位嘅話咧，會即刻填補咗嘅。幾十蚊支啫，幾十蚊支。呢支係我哋嘅 Benefit， 淨係 for BBS 粉絲嘅啫。咁嗱嚟啦，100支啫，我哋淨係得100支啫。你見唔見到啊？得100支啫，買到賺到，去到成100 ml。我問過佢哋㗎啦，咩人士特別有效果？佢話如果你皮膚特別毛孔粗大、凹凸洞，甚至係好多皺紋、鬆弛得好勁，即係個皮膚一望落去咧，哇，好似好誇啊！個面咧，好似成塊面向下咁嘅，你會特別有效果，效果會特別顯著嘅。佢話因為佢裏邊去到50萬啊，我俾你睇下。去到50萬個骨膠原啊，所以佢做嗰個填充啊，就會快好多啦。即係佢會你越缺，簡單啲講啦，我哋越缺水，你去補水嘅時候，你咪越崩翻起脹咯。你望下，洗前、使用前、使用後啊，使用前、使用後，咁咧呢一個咧就係你皮膚越差，你越用佢越緊緻。越緊緻，你皮膚越好，佢會幫你 keep 住反地心吸力。係啦，開翻個獎係咪咧？係，我嚟。好嚟，開翻個獎啊！恭喜晒！恭喜晒！好啦，嚟啦，靚女老細，開翻條 link 啦。關鍵字係 N1啊 ，N 係 Nancy，N 係 Nancy，睇下先。所以，睇唔到有粉絲有個問題先。N 係 Nancy 啊，98蚊啫。98蚊啫，咁我哋得100支啊！呢個係深海骨膠原炸彈洗面啊！深海骨膠原炸彈洗面，人洗都有效果噶啦！呢個就係唔關我事嘅，佢送嘅，佢俾你哋嘅。It's okay。係啦，呢個就係佢送俾你哋嘅。
你摸下咩事啊？哦，去洗手間你講得出嚟㗎。哇！鄧醫生又帶咗 must buy 6 must buy。喂，佢呢個係滑㗎，洗完 What happened？為什麼他洗完後很滑？就是很滑，因為它的裏邊的骨膠原嘛，它是摸一下喎，很滑喎。엄청 부드럽다. 對哦，哇，佢係